我哋出生，我哋成長，我哋到死亡，個個都係咁樣嘅。如果聖經所講到冇永生嘅人，佢係滅亡啊！所以人係出生入死嘅人生嚟嘅，個個都係咁樣。無論你幾叻，你幾卑微，你幾豐功偉業，都係咁樣。但係感謝神，神造人嘅時候唔係要人出生、成長、死亡。神造人嘅時候要人出生、成長，然後到永生。不過按照定命嘅人都有死，死後且有審判。呢個死臨到嘅時候，對屬於神嘅人，屬於耶穌基督嘅人，神嘅兒女，真正重生得救嘅基督徒，佢唔係去死亡，佢係安息，得到永生。咁有人會問，咁有咩分別啊？分別大咯，因為喺人嘅出生到人嘅死亡，呢個係自然嘅成長嚟嘅。生物嘅被造，與生俱來，我哋有呢個本能喺度。不過無論你點樣成長都好，你逃唔過嗰一劫，就係生命嘅結束。咁呢個生命結束，呢個軀殼就化為烏有，或者叫朽壞，出於塵土，歸於塵土。但係人唔係淨係呢個身體啊嘛，人仲有神造嘅時候向佢吹一口氣，使佢成為有靈嘅活人。所以人係一個有靈嘅活人。